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啦。今日係2月29號2024年，我係 Boris。想聲明呢個 video 係做教育用途，請大家唔好用我嘅分析作為投資決定。要投資嘅話，請同你投資顧問查詢。今日咧嘅 PCE 公佈啦，數據咧就同預期咧係差唔多一樣嘅，所以個股市咧就覺得可能通脹嘅壓力嘅已經都唔係咁大嘅，因為 PCE 咧一般嚟講都係聯儲局係用得最多去衡量通脹嘅數據嚟㗎。咁所以個市場咧好似係對於通脹嚟講咧就唔係話咁緊張嚇。咁我哋睇一睇個市場嘅變化啦。今日特別咧要留意咧就係嗰個能源嗰個板塊嘅。咁今日咧 agenda 咧，我哋亦都會睇下嗰個 treasury 啦，即係息口啦，同埋咧嗰個最緊要就係話 commodity 係唔係開始準備喐啊嚇？如果通脹真係唔係咁厲害嘅話，咁好多嘅 commodity 應該要繼續跌落去，就唔係升上去。同埋喺3月嘅 seasonality 季節性嚟講會係點樣呢？我哋今日都會仔細睇睇㗎。首先大家睇一睇呢個圖咧，就係講喺4年嘅 presidential cycle 入邊咧，即係4年嘅總統周期入邊咧，第4年如果係一個新嘅 president 咧，每逢去到3月嘅時間咧，都係最弱嘅一個月嚟嘅 ，OK？ 而大部分嘅升幅都係喺4月以後或者5月以後呢個市場就係升幅比較強勁嘅。咁會唔會呢度所有嘅升幅係會全部冇晒呢？咁所以咧，大家要留意3月會唔會係一個轉彎嘅個月份啦。咁導致咧喺呢個星期咧，基本上咧係跌咗0.35%啦。咁你睇埋聽日點樣收市啊？但係仍然咧係一個嘅叫 inside bar， 一個 inside bar 嘅candle 㗎。OK，咁基本上嚟講我哋睇到好多指數係開始係個 momentum 佢嘅升勢係開始減弱㗎啦。咁S&P 500上個星期同大家講咧，呢個係佢2024年嘅 pivot point 啦。咁佢嘅 pivot point 係喺4453點啦。咁佢升到去 R1 咧，大家睇到呢個星期咧 S&P 500咧就產生咗一個咧刀字即係個十字嚇。大家要知道咧喺一個成個 uptrend 入邊嚟講咧，如果你去到嗰個成個 trend 嘅尾聲咧，往往你都會見到呢個刀字嘅情形出現，就係話呢一個升勢嘅尾聲啊。OK， 咁呢個係咪一個尾聲呢？大家我哋就要留意睇下。大家睇呢度咧係一個刀字啦，咁呢個係結束嘅尾聲嚇。咁 S&P 500咧喺佢嘅 daily 圖入邊咧，大家要留意到咧就係話佢呢個升幅係好斜咁樣向上去嘅，即係好 steep 咁樣向上升嘅。而且中間冇乜調整嘅。第二個咧就係話佢距離呢個200天係差唔多有成13.3% 咁遠㗎。呢度咧就大概10% 左右嘅啫。咁通常你距離嘅200天太遠嘅話咧，好多時都會產生呢個叫做回歸均值即係 reversion to the mean 個 mean 係200天呢啲位置咁所以佢跌落嚟嘅幅度可以係幾大嘅 OK。第二個我哋睇到就係佢 RSI 咧，雖然佢一路咁樣升啦，啲 RSI 高位喺12月中咁跟住一路咧係產生呢一個背離情形嘅，即係話咧。RSI 係一路係向下去啦，而個 money flow 咧 ，OK 就係而家嘅升幅係比起以前都係弱嘅 ，OK 喺呢啲地方咁所以市場上有好多嘅負面嘅背離情形出現嘅 ，OK 唔係淨係 S&P 啦 ，NASA 亦都係啦，道指都係啦，咁所以市場上係一個好混淆嘅市場我哋而家睇睇 Nasdaq 100咧，大家睇到佢連續基本上6天都喺呢個 gap 嘅範圍入邊上上落落嘅啫。咁咧代表佢唔能夠係創到大嘅幅度嘅升幅嘅。OK， 而且呢個全部係靠 NVIDIA 嗰一日嘅公佈業績係帶動佢 gap 咗上嚟嘅啫。
但係佢個 momentum 係相當之弱 ，short term 嘅 breadth momentum 係一路跌落去，而佢 intermediate term 咧中期嘅 breadth momentum 亦都係一路下滑嘅，係交投量亦都係一路下滑嘅。呢個亦都係代表個市場係好靜嘅，因為咧如果要買嘅人可能就已經買咗㗎啦，但係呢啲位咧你叫人再去推高個市場咧就唔係咁容易嘅 ，OK？只要好多人睇好咧，就係話下一輪嘅升幅應該可能係 small cap 帶動啊，即係嗰啲 technology 股可能已經弱咗啦，跟住佢哋要調整啦。咁咩市場可以帶動大市繼續升咧？就要擴大去到 small cap 市場啦。OK， 而 small cap 咧一路咧都未突破呢一個嘅高位，即係12月嘅高位啦。今日嘗試突破咧，但係 closing 嘅時候咧係一個黑色嘅bar，即係話所有嘅升幅啊一日內係跌翻晒，而佢嘅 on balance volume 咧係距離呢一個高位係好遠嘅，所以咧喺交易量方面淨買入嗰個力入邊咧都係相當之嘅弱嘅，可以咁講啊。嗱，咁我哋睇一個星期同一個月嘅升幅啦，原本 technology 股票咧係領先啦，但係而家咧係呢啲嘅 industrial 啊、consumer cyclical 啊、base material 啊，咁嗰個市場上嗰個 rotation 啊係轉得好快嘅 ，OK？ 有時係healthcare 啦，有時係 industrial 啦，有時係 technology 啦。因為如果個市場一路要 keep 住佢升，淨係靠 technology 嘅幾隻股係真係唔得嘅。咁所以咧呢個市場嘅 rotation 啊係轉得喺歷史上係相當快嘅轉換㗎。嗱，咁另外我哋再睇下息口啦。嗱，息口10年債券息口或者係由1年睇到20年啦，全部都係50天平均線以上嘅。OK， 嗱，當息口喺50天平均線以上嘅話咧，會有咩問題咧？就係話咧，聯儲局想減息啊，或者係3月嘅時間，3月嘅中嘅時候 FOMC meeting 咧出嚟話啊，我哋可能咧就要 higher for longer 嘅息口維持高位更加長嘅時間嚇，咁呢個對個市場嚟講唔係利好，即係個市場咧就係完全咧唔理啊 bond market 啊呢啲 bond 嘅息口啊係向上升而繼續升嘅。其實如果息口係繼續升上去嘅話，咁對個市場嘅影響就更加之不利，可以咁講下嗱。咁咩會令到呢一個通脹會重新再起，或者再息口再升呢？ OK， 咁你就要留意我下邊嘅 video 啦。咁我哋 preview 就講到呢一度。如果你係中意我哋 video 或者想睇晒我哋成個 video 嘅話，可以去我哋嘅網站呢 5starchart.com 咧訂閱成為我哋嘅會友噶。咁今日嘅 preview 就同大家講呢一度啦。我哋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